出發啦！準備去我嘅名古屋獨遊之旅。咁而家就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首先入到去呢，轉右呢就會見到一個係乾濕分離嘅廁所啦。咁呢，我就特登 request 咗呢，就係要個浴缸嘅，因為想去浸浴啊咁樣。咁跟住呢，返嚟中間有條窄嘅走廊啦，不過都勉強開到個篋嘅。跟住呢，一望呢，就係一塊落地嘅大玻璃，我都好鍾意呢個景。咁然後呢，呢度有個化妝台嘅鏡啦，佢好好呢，係因為佢呢塊鏡呢係有得冚埋嘅，唔需要嘅時候呢就冚埋就 OK 啦。咁好快擺低完行李之後呢，就即刻搭咗車去行大須商店街啦。咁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鋪頭啦，有賣嘢食噶啦，都有一啲嘅古着店啦。咁但係呢，好快吸引到我嘅呢，就係一個扭蛋嘅鋪頭啦。嗰度呢有2層嘅，咁嗰度2層呢，都係全層嘅好多唔同種類嘅扭蛋機。咁然後呢，每一部扭蛋機呢都係有100yen嘅硬幣啦。咁部機都會講咗呢係要有幾多個100yen嘅硬幣嘅。咁如果呢唔夠散都唔緊要，因為呢鋪頭入面呢係會有得唱散，會有嗰啲唱散嘅散銀機。咁行咗大須商店街1個圈左右呢，咁就都冇乜其他鋪頭吸引到我，反而見到呢一間係賣炸雞翼嘅鋪頭，咁我就買咗原味啦，同埋明太子味，2隻都好好味，仲要呢係冇骨嘅，好方便。咁跟住呢，都差唔多去到食飯嘅時間啦，咁我呢就行咗過去松坂屋店嘅熱田蓬萊軒。咁話晒名古屋都係出名食鰻魚飯啊嘛，咁但係都等咗一段時間，因為都多人。咁我去到呢，就嗌咗一個最招牌嘅鰻魚飯。咁佢嗰度呢都有介紹呢係有4種嘅食法嘅。咁佢嗰度啲鰻魚呢都係比較即係切開細細份咁樣嘅。咁我諗都係方便係分嘅時候呢，可以分開做4份啦。咁佢嘅第一種食法呢，就係食最原本嘅嗰個味啦，咁都可以好食到佢嗰種炭香味嘅。咁然後呢，第2種嘅食法呢，就係可以加埋其他配料，例如 wasabi 啦、葱啦，同埋紫菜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我就唔食葱嘅，咁所以我就冇落葱啦，就淨係落咗 wasabi 同埋加啲紫菜咁樣。不過紫菜真係應該用筷子夾先係會方便啲啦。
咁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咧係加華沙比落鰻魚飯度啦，咁但係又比我想象中好喎，感覺就好似味道上好似多咗一種清爽嘅感覺咁。咁第三種食法咧就係用頭先第二種嘅食法啦，加咗啲配料之後咧，再加埋啲湯落去飯度，咁然後咧個湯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嗰啲脆脆喺入面嘅。第四種食法呢，就係喺頭先嗰三種食法入面呢，揀一款係你最鍾意食嘅食法呢，咁就再食埋最後嗰四分一佢啦。咁我呢，就係揀咗加紫菜啦，再加埋啲湯，就係做一個鰻魚茶漬飯咁樣。咁我自己係最鍾意呢種食法啦，因為呢就係覺得加埋啲湯做茶漬飯呢，就係會少咗嗰種嘅油膩感啊。食完鰻魚飯，我就行咗大約3個字去到榮站，咁就去咗睇名古屋地標之一嘅名古屋電視塔嘅夜景，咁就完咗我第一日嘅行程啦。去到第二日呢，我大約6點鐘就起咗身啦，因為呢，我報咗一個去高山市八川鄉一日遊嘅 tour。咁見到呢6點鐘嘅時候，嗰啲陽光呢已經喺個落地大玻璃嗰度透射入嚟，而嗰日呢個天氣都好好啊！搭咗2個幾鐘嘅車程之後呢，咁就終於嚟到高山市啦。去到高山市嘅第一站就係去宮村朝市，因為呢個朝市係中午12點嘅時候就會閂㗎喇。咁呢個朝市呢都有成超過200年嘅歷史啦。咁喺高山市都出名食呢個飛驒牛壽司，咁所以都買咗一個 set 3嚿嚟試一試。咁呢間鋪頭係你要先喺售賣機嗰度畀錢買咗張飛仔之後，跟住就攞住張飛仔畀個職員。咁個職員呢就會即叫即整。咁由左邊數起嚟呢，就分別係呢個薑味醬油、wasabi 醬油同埋柚子汁。咁就我覺得比較味道難忘啲嘅呢，就係柚子汁味嘅嗰一隻壽司咯。不過啲牛都係有啲韌啊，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呢，就係試過就得啦。咁然後就一路繼續行入去啦，沿途都會見到一啲係有賣紀念品嘅鋪頭。然後呢，我就見到一間呢有賣飛驒牛串燒嘅鋪頭，咁我都嗌咗一串嚟食啦。咁嗰個串燒呢真係好好味，因為呢嗰啲燒汁呢係燒得好入味，而嗰啲脂肪比例呢都係會做到係啲牛係比較腍身啲啦，唔韌嘅。咁跟住就一直行到去高山老街，見到周圍嘅建築風格，都明白點解佢會有小京都嘅稱號啊！今次我報嘅 tour 都係包埋呢個飛驒牛嘅午餐，咁今次就係食飛驒牛嘅燒肉。飛驒牛係用到至少14個月大嘅牛，咁你會見到佢嗰啲油脂嘅脂肪比例係啱啱好，而做到嗰種入口即溶而唔油膩嘅感覺。再加埋佢呢個餐入面，你可以飲埋啲鹽啊同埋燒汁呢，就會更加好味啦。食完飛驒牛之後就去咗八川鄉啦。咁喺八川鄉沿途都買咗一個雪糕食啦。咁嗰個係一個 sake 味嘅雪糕，不過嗰個 sake 味嗰個酒味就真係比較淡啲啦，亦都唔係話有好濃嘅奶香味。
行完一個大斜路之後呢，就終於去到個展望台，可以由高處望落去成個合掌村啦。如果開埋櫻花嘅話，應該會更加靚。八村鄉嘅合掌村喺1995年嘅時候就已經被列入為世界文化遺產。佢嘅特色就係啲屋頂呢係好斜嘅用意就係啲雪呢就可以容易啲滑落，而唔會咁容易堆積。行完合掌村之後呢，就一定要經過條吊橋出返去嘅。咁因為條吊橋都好窄啦，咁所以大家都好有紀律咁樣呢，係靠左而行。又經歷2個幾鐘頭嘅車程呢，就由八村鄉返去名古屋站啦。咁話晒晏晝都食咗飛驒牛啊嘛，咁所以夜晚就想食返個清少少嘅味噌烏冬啦。咁今次我就係去咗名古屋站入面嘅三本屋總本家。咁我見到都有唔少嘅當地日本人係會嚟呢一度食嘅喎，咁所以我諗應該都真係幾好味。個店員好細心，佢見到我係着白色衫，於是佢就俾咗個圍裙我。咁着住嘅話呢，就可以防止啲味噌湯會彈到去我嘅白色衫度啦。咁夜晚呢餐呢，真係諗住食得清清地，所以都只係嗌咗個味噌湯烏冬啫，就冇話再加其他肉類咁樣。咁我見到嗰個烏冬入面呢，都有隻生雞蛋咁撈埋嚟食，都好好味嘅。而嗰啲味噌湯真係好濃郁啊！我見到啲日本人食完啲烏冬之後呢，再會嗌多個白飯呢嚟去送埋嗰啲味噌湯。返到酒店啦，咁就喺個門口度見到有個 laundry bag 啦。咁呢一個眼貼呢係要俾錢嘅，所以呢就冇開到嚟用啦。咁因為呢而家酒店都行緊呢個環保政策啦，咁所以唔會日日都嚟執房，咁但係呢都會有一啲嘅替換毛巾擺喺房門口。咁去到第3日嘅朝早就見到其實都落緊雨啦，天氣唔係好好，咁呢就去咗 Hops 嗰度呢，就去食個 brunch。今次去嘅就係位於榮站附近嘅 Hops 本店，咁我就嗌咗個意粉同埋一個係本店限定嘅 cake。咁其實佢都係有啲 set 可以叫嘅，咁但係嗰啲 set 佢就指定咗係某幾款嘅甜品，而睇過之後都唔係好啱自己嘅心水，咁所以就單叫啦。咁而每個人呢都係需要去叫一款嘅飲品嘅，而我就叫咗一款叫 Uber 嘅飲品。咁你就當係西式嘅奶茶，再加一片檸檬同埋一片橙咁樣，咁就有一啲清新嘅感覺，咁但係都係預期當中嘅味道。講開 Hops 其實喺日本嘅其他地方都有分店，咁但係始終佢嘅發跡地都係名古屋榮呢間嘅總店，咁所以今次嚟到呢度食呢，始終都係會有一種特別啲嘅感覺。原本有諗過叫呢度最出名嘅水果千層蛋糕，咁但係店員就話呢個時間就冇呢款蛋糕賣，咁所以呢，最後就叫咗本店限定嘅不知火金骨蛋糕。咁啲金就唔係話好甜，但係勝在好多汁，酸酸地，咁亦都中和到啲忌廉嘅甜味，都幾好味。
食完之後就喺名古屋車站嗰個地下街度行咗一陣，同埋去咗名鐵巴士中心嗰度買車飛去繼續下晝嘅行程。之後嘅行程就係諗住去長島三井 Outlet 直落名花之里，咁所以就買咗一個2500yen嘅車飛 set。記住一嚟到之後就即刻去咗地下個 Information Center 攞咗 coupon 先。而喺呢啲鋪頭買完嘢嘅就記得去做埋退稅嘅手續。最後買咗一大袋戰利品啦，咁喺大約6點半嘅時候就離開個 Outlet 啦，咁就等緊巴士去名花之里。入名花之里係要入場券嘅，要2500yen，入面就包埋1000yen嘅 coupon， 係俾你喺園內消費嘅時候可以用。咁入到嚟之後向左轉就會見到一排嘅 locker， 就可以放低頭先喺 Outlet 買咗嘅嘢，而用 locker 嘅話就需要400yen。喺網上睇返資料，見到名花之里曾經被評選為一生人一定要去嘅景點，又曾經喺 TripAdvisor 被評選為最受歡迎遊客去嘅景點頭30位之一。而我自己嚟到嘅感覺就係見到周圍有好多好靚嘅花草樹木，仲要係喺燈光嘅映照之下、音樂嘅襯托之下，營造到成個好夢幻嘅感覺。仲要而家係開埋櫻花，成個感覺係更加靚。之後就嚟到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打卡位——光之隧道。名花之里定期會有唔同嘅彩燈主題，而而家嘅彩燈主題呢，就係黃金金字塔。睇完彩燈之後，就會嚟到一大片嘅花田。睇返官方網站，而家去到4月中旬係做緊鬱金香節。經過完花田之後，就會嚟到花之迴廊。花之迴廊係會隨住時間而轉色。喺名花之里行咗大約個半鐘頭到2個鐘頭嘅時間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名花之里都係一個好值得去，同埋我會好推薦去嘅景點。建議就睇返巴士時間表，盡量唔好趕尾班車走，因為喺名花之里嘅前一個站係 Outlet， 嗰個站本身已經係會上咗好多人，隨時會有上唔到車嘅機會。返到酒店啦，就睇下今日嘅戰利品。咁首先呢，就喺 Dior 度買咗條頸鏈，咁不過呢個呢，就唔係喺 Outlet 度買嘅。咁喺真正喺 Outlet 度買嘅呢，就買咗2對 New Balance 嘅鞋啦。
跟住一份喺 Swarovski 買嘅頸鏈係俾媽咪嘅，一個 Coach 嘅銀包係俾爸爸嘅，然後喺松本清買咗一堆嘅藥妝。兩件喺 Champion 買嘅 T-shirt， 全部呢睇返其實都係比喺香港買呢平，我先真係會入手嘅。今日行咗成個晏晝同埋夜晚，除咗喺名花之里食咗一個麵包之外，都冇好好嘅食過一餐晚餐。咁所以呢，就喺樓下嘅 Lawson 度買咗少少嘢，咁就當咗係食夜晚一餐啦。咁今次呢，真係第一次呢去食 Lawson 嘅芝士味炸雞，都真係幾好味。之後好好嘅瞓一覺，迎接第4日去嘅吉卜力公園。